茶餅我點樣開佢呢？其實好簡單嘅，比較完整啊嘛。通常好似呢餅10年茶香咧，不過呢餅咧，我哋有每一餅都有身份證啊。咁一拆咗之後咧，咁成餅嘅就完整。咁呢個動作大家要做一做啦，記得幫佢鬆一鬆啊，鬆一鬆筋骨先啊，聽唔聽到嗰啲少聲，咁就容易好多。當然都要借助一個比較專業嘅工具啊，呢個我哋通常叫佢玻璃茶針，類似色卡啊，但係唔可以攞嚟食，攞嚟開茶。咁一定手要留意下少少，即係我哋一定要手擺喺呢度，跟住攞上嚟啊，千祈唔好咁樣，你即係中招就唔關我事啦，一定要咁樣。因為特別玻璃茶通常都係用機器夾製，所以真係比較實。不過呢餅係經過10幾年嘅陳化咧，佢相對鬆咗少少噶啦吓，係比較易搞少少，但係都唔係太易搞啊。咁就一嚿晒落嚟啦。咁如果有2種方法啦，如果話你攞個容器咧，全部拆散佢，擺喺嗰度醒下茶吓，咁咪更加簡單啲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一泡茶一泡咁一泡咁搣翻落嚟，大概8至10克，咁用先嚟沖泡咯。咁呢餅茶餅可以繼續咁擺佢，繼續俾佢陳化啊嘛。呢個係最簡單最直接嘅方法，就係叫茶餅。差唔多呢個 OK，我到此為止啦。